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哋東莞安房聽嘅頻道，我係 Mikey。今期咧，我哋嚟到我哋樟木頭呢個皇朝閣呢個位置啦。咁我哋今日帶大家睇呢層樓咧，就係喺我哋平台4樓嘅，帶一個非常之大嘅露台啊。咁我哋樓下呢度嘅商業咧，鋪頭咧都係比較多嘅，會比較成熟啲啦。有中銀啊，有埋我哋嘅茶餐廳，有埋大家樂、真功夫呢啲茶樓。咁我哋呢度皇朝閣嘅外觀樓輪咧，大家都可以睇到。入住率咧，同埋我哋呢個露台啊，都係比較多人住嘅。咁我哋呢個小區嘅位置咧，就喺我哋嘅市中心。咁我哋一陣間咧會帶大家去睇埋我哋嘅1樓大堂，同埋我哋上去睇下呢層樓嘅希傑遜呢個大平台，一個非常之長嘅一個露台啦。咁呢層樓咧賣幾錢咧？總價就28萬啦，28萬就可以翻到東莞買呢層樓，價錢上咧非常之抵買嘅，而且咧住喺呢個位置非常之適合。我哋退休啊、度假或者養老咧，都係比較舒適、比較符合嘅。咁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呢層樓係咪大家中意嘅？我哋一陣間睇睇過度，睇睇我哋呢層樓嘅狀態。咁而家咧就喺皇朝閣嘅大門呢度，嗱1樓大堂，外觀都 OK。咁我哋呢度咧就喺我哋嘅後邊，頭先就喺前邊嗰個中國銀行呢度，帶大家入嚟睇下1樓大堂。皇朝閣入邊嘅1樓大堂咧都係比較舒服嘅，24小時嘅保安物業喺度，人面識別，1樓大堂都係比較靚噶啦。嗱呢度人面識別入去，上去帶大家睇睇啦。樓層咧絕對係大家中意噶啦，咁大嘅一個大露台，係咪比香港嘅一間公屋仲舒服咧？呢度嘅露台差唔多總長度都差唔多有8米長，咁我哋嘅闊度咧，開間闊度咧都差唔多有3米闊度，所以講呢個面積咧絕對係夠你贈送去用噶啦。咁我哋呢度嘅平台咧唔係公家嘅，私家嘅平台。呢層樓頭先同大家介紹噶啦，28萬你就可以買到呢個景噶啦。咁我哋呢個景咧係我哋呢個維多利花園入邊嘅平台花園嘅綠化啦。我哋呢個小區呢個朝向咧向北直視我哋小區遠景嘅一個景觀啦。由我哋呢個露台嘅闊度長度真係比較大。哇！大姨啊入大家室內介紹俾大家。咁我哋呢度嘅一個室內狀態咧就係打橫設計嘅一個設計啦。入門處正大門處呢個位正前方就係我哋嘅客廳位。咁我哋呢個客廳咧，空間開間嘅闊度咧都係比較大噶啦。咁我哋呢度嘅設計咧，雖然係簡陋，但係業主嘅設計都係比較舒適嘅。咁我哋坐喺度睇住電視，咁我哋呢個電視背景咧整得就比較簡簡單單啦。咁我哋呢度嘅房間佢就做咗呢個開放式噶啦。咁我哋呢度嘅房啊都係比較闊落嘅。雖然講呢張床得個1.2米闊，但係其實佢嗰度。我哋呢度嘅位置咧，直頭就可以擺張1.8米嘅大床都得嘅，配置埋呢度一條嘅一個衣櫃。咁我哋呢個衣櫃位咧，大家睇睇3連門開、趟門開嘅一個到頂嘅一個設計。咁我哋你如果係話唔想要開放式嘅咧，呢度拉埋簾子。咁佢呢個咧就屬於透明嘅簾子啦，就冇咩隱私嘅。你如果係話想要隱私咧，呢度嘅軌道咧已經做好咗，換翻一線嗰個深色嘅布鏈就得噶啦。嗱，過嚟睇到我哋呢個窗台呢個位置，下邊就櫃，上邊就吧台，呢個位置嘅設計咧都係比較實用嘅。咁我哋房間同客廳咧層次分明，業主嘅設計做咗一層一個專高嘅一個高度嘅房間。咁我哋睇翻我哋嘅一個客廳位呢個空間。直線測試我哋嘅露台呢個大方向啊，採光開揚絕對係夠靚噶啦。跟住睇埋我哋入邊嘅一個廚房位，我哋廚房咧好多細單位咧，佢就中意設計呢啲開放式嘅。咁我哋呢度傳統式嘅封閉式嘅廚房位，趟門推拉。咁我哋入到嚟廚房呢個位置咧 ，L 型嘅設計，送埋呢個飄窗。飄窗出邊咧就係我哋嘅平台花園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唔係公寓，呢度係住宅單位嚟嘅。住宅單位通埋天然氣，而且入邊嘅廁所位咧都係比較大嘅。咁我哋廁所入邊咧乾濕分離已經做好晒噶啦。雖然講我哋入邊嘅裝修咧係簡單係簡陋，但係我哋嘅硬件設施咧，好比如呢啲上牆嘅瓷磚、地面嘅瓷磚質素都係比較好嘅。如果係話你買呢層樓咧，
呢個洗面盤換咗，同埋我哋嘅天花呢個要換咗。咁其他嘅咧都唔使大家擔心噶啦，唔使自己去操心噶啦。嗱，睇埋我哋嘅一個客廳同埋房間呢個空間啊，51個平方設計得咁大，真係呢個價錢絕對係買一送一，送埋呢個大露台噶啦。嗱，再出翻嚟睇睇我哋露台出邊呢度嘅開揚嘅景觀咧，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如果係話你覺得呢個露台比較大，如果係話覺得佢比較浪費咧，你好似可以按照隔離咁樣搭個棚仔出嚟，呢度搭一半，咁樣就非常之實用噶啦。嗱，呢層樓嘅一個價錢上咧就非常之抵啦，總價28萬就可以買喺我哋嘅樟木頭皇朝閣呢個位。呢度商業非常之成熟，步行去街市咧3-2分鐘，步行去天和百貨咧都係5分鐘。咁我哋喺呢度翻到去我哋嘅一個入嚟少少，翻到去我哋嘅一個火車站咧，步行嘅話都係大概10到15分鐘左右就可以翻到去啦。呢度嘅產權咧70年產權，呢度嘅露台咧全係贈送私人平台花園。咁呢層樓價錢上28萬，香港業主比較有心賣嘅，睇下大家有冇中意呢度嘅景觀啦。咁呢期咧就介紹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繼續帶大家睇靚樓啦。呢期就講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